Hello，大家晚上好啊！今晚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呢？食開有鋪癮啊！咁啊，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係西蘭花炒鮮魷，不過唔係大家見慣嘅鮮魷，咁所以先至有條新片拍啫。如果唔係嘅話，咁短時間又拍呢個魷魚啊，炒魷魚啊，似乎即係唔係咁好啦咁咧，事緣咧就係因為咧，我炒嗰碟好好食嘅，即係好好味嘅豉椒鮮魷咧，咁我仔又好中意食啦，咁啊俾佢扒光晒。但係佢投訴我喎，投訴咩啊？喂，老豆，點解你魷魚咁腍㗎？話魷魚唔係腍嘅咩？我話我想食爽嘅得唔得？我話呢隻魷魚係咁樣啊，傳統嘅魷魚係唔爽嘅喎。你想食嘅食墨魚好唔好？咁佢話咩啦，即係總言之，我想食爽啦咁樣。嗱，今日咧喺上一段咧豉椒炒嗰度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其實魷魚咧就分開好多種類嘅。OK，咁啊香港有得賣嘅傳統嘅就係都係長筒嘅魷魚或者係尖筒嘅魷魚長嘅咧就可以好長噶成隻手臂咁長嘅。咁咧尖筒嗰啲咧，通常咧就係大家嗰個豉椒炒魷嗰度咧，大家見到嗰個款式。OK，咁咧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隻大家可能冇想像得到嘅，但係其實咧呢隻魷魚更加好食嘅，就叫做闊身魷魚咁我而家咧我先係即係放咗佢落去啦，哇好多水啊！等等俾大家睇下闊身魷魚，大家望落去，係咪成隻墨魚咁啊？原來呢隻咧就唔係墨魚嚟嘅，呢隻魷魚嚟嘅。咁啊點樣分墨魚同魷魚咧？就係摸佢個背脊。嗱，而家咧我撳落去咧，佢係軟身嘅，即係嗰嚿好明顯嗰個骨咧係會變形嘅。咁咧呢個就係魷魚啦。咁如果係墨魚嘅話咧，咁佢就比較係呢個位咧，我哋一摸落去咧就係硬身嘅，就唔會有呢個係有變形嘅感覺嘅。OK，咁啊其實咧嗱，開呢隻咁嘅闊身魷魚咧，咁就其實個方法都係一樣嘅啫。咁我都照樣開俾大家睇啦。咁嗱，而家我先介紹下即係西蘭花鮮魷啦咁有啲咩材料咧？西蘭花啦，咁呢度有2隻咁已經浸咗洗咗噶啦，開埋啦咁然之後薑啦、蒜蓉啦、葱到啦，咁就冇噶啦。咁食嘅時候咧，因為咧呢個咧就會偏淡少少嘅，咁所以咧嗱呢個時候咧，我哋係可以點呢個蝦醬嚟食用OK， 好嗱，咁咧我沖洗咗佢一陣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咁一樣啦。咁如果我哋要揀呢啲魷魚身嘅話咧，我哋就要係越嗰個表皮保持個完整咁越好嘅。咁嗱呢一隻咧就有少少呢啲位咧就有少少破損啦咁但係基本上佢都保持完好。咁呢個位咧就冇甩頭甩骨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嗱咁相對地咧呢一隻咧就新鮮啲啦。OK 新鮮啲，咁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嗰個表面冇破皮啊嘛。OK， 好，哇，好多墨嗱，咁咧一樣啦。嗱呢個位大家睇到嘅，正常咁樣嗱，掹咗個出嚟。OK，咁但係呢個咧，佢咧就比較硬身啲嘅，咁所以咧，我哋掹出嚟咧就冇咁容易嘅。咁大家見到嗰盆水係黑色，冇辦法啦，因為佢漏墨嗱，咁一樣啦。咁佢下邊呢啲咧就係個胃啦，跟住銀色呢個位咧就係嗰個墨囊啦。OK，咁所以咧，我哋咧要處理佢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咁先攞刀咧喺佢周圍界起咗先。因為佢有嗰啲肌肉保護嘅，就喺呢個時候咧，我哋盡量咧就攞個刀尖貼近嗰個嘴，嗱，
咁樣咧，我哋起嗰個麥囊咧，嗱呢個銀色呢個就係麥囊啊，就會比較完整啲，就唔會整到成張工作台都係麥㗎。OK， 大家呢樣嘢要注意啊！好嗱，呢個一樣啦。嗱，呢個麥囊咧，佢就開咗出嚟啦。咁呢啲咧就係其他嗰啲肝臟啊嗰啲啦，嚇咁啊個胃啊，似乎佢臨上水之前都冇乜點食嘢喎，比較清秀啊。嗱，攞個刀尖啄住個砧板，跟住我哋咧一扯，咁就甩㗎啦。嗱，咁啊呢個銀色嘅麥囊啊，咁啊保持得好完整嘅，咁咧就唔會整到成張台都黑色啦。好嗱，跟住然之後一樣好似上次咧嗰個嗱呢啲咧，佢仲有啲嗰啲內臟嗰啲咧，我哋攞個刀尖刮乾淨佢啦。咁咧處理呢個眼部啦，就同上一次我同嗰個魷魚一模一樣啦。先攞刀啄穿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攞個刀尖咧就盡量咧呢個位咧。我哋咧就呢個眼就出咗嚟啦 ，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度一樣啦，揸住呢度，好似係擠呢個暗瘡咁樣。咁呢個咧就會呢隻咧就會實淨少少嘅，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攞隻右手去幫佢嗱。咁啊，最主要咧呢個。佢個牙就出咗嚟啦，嗱呢個仍然個嘴咧仍然保持㗎嚇，咁啊呢啲咁嘅工序咧，我就做俾大家睇嘅啫。咁就我都上次都講過啦，其實一般嘅魚台咧都會幫大家做清潔嘅嚇，咁啊會幫你掹咗隻眼啦嚇。刮咗隻眼啦，切咗個嘴啦，咁樣掹埋個麥囊出嚟啦，咁樣咁咧，即係變相就有啲新入廚嘅咧，就唔使咁驚嚇。哇！呢啲又軟賴賴、滑潺潺啊 ，OK， 跟住然之後又古靈精怪嚇。好嗱，咁我就成個嘴搣咗出嚟啦。咁啊，可以即係唔使咁核突咯。嗱，而家咧咁樣咧，即係我哋啲整慣整熟嘅咧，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咧，好多新手咧就驚嘅。冇咩好驚嘅，佢又唔係特別腥，OK？佢又唔會特別腥，只不過就軟賴賴、滑潺潺，好似鼻涕咁啊。感覺上、心理感覺上就唔好啊。OK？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因為呢啲魷魚鬚咧就比較粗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輕輕啦。可以逐條鬚咁樣切啦。佢呢啲鬚咧有啲似墨魚鬚㗎嚇。嗱，咁啊通常咁樣切咗佢出嚟啦。呢啲都唔好嘥啊，係肉都好嗱。跟住呢度一樣啦，咁啊檢查下睇下洗得乾唔乾淨啦。好爽嘅呢個，我而家落刀咧，我都感覺到啊，真係唔係講笑。我估計應該我個仔係中意食啦。好嗱，跟住然之後繼續啦。咁啊攞個刀尖嚇。咁啊，盡量好嗱，跟住然之後咧，一樣啦，呢個背脊嚟嘅，呢個肚嚟嘅，咁咧喺個肚嗰度，喺正中間開咗佢。嗱，咁啊呢啲會有佢啲內臟啦，咁我哋就刮走佢啦。有啲魷魚卵喎。即係呢嘢乸嚟嘅喎，原來嗱，俾大家睇下魷魚嘅卵啊，
大家睇唔睇到？就係咁嘅樣嘅。好嗱，呢隻一樣啦，咁啊開咗佢，哇！原來佢爆咗墨汁啊，所以成隻洗到成盤水都係黑色啊！嗱，咁啊刮乾淨佢啦，佢嗰度有層膜嘅。哦，真係呢啲我摸得出啦，佢嗰啲質感咧，摸落去嗰隻手咧，嗰個質感咧，有啲似墨魚啊，咁啊真係爽噶啦！呢啲就唔係講笑啦。啊，事頭婆冇介紹錯喎，嗱咁啊，沖洗佢捽啦嚇，跟住佢有嗰啲墨喺度啊，咁啊，盡量搣走佢嗰個表皮啦，因為嗰啲佢個表皮都受到嗰啲墨嘅污染啊。嗱，大家睇到，咁佢有層薄膜嘅，刮走嗰層薄膜咧，黐喺度嗰啲墨咧就自然會消失㗎啦，就唔使驚啊嚇。咁啊，我呢邊呢隻咧一樣啦，倒咗啲墨水先。哇！嗱，睇唔睇到嗰層薄膜？刮咗嗰層薄膜出嚟。咁咧，其實呢層薄膜咧，即係佢內腔啊，腹腔入邊嗰個薄膜咧，就每隻魷魚都有嘅。咁啊，上一次咧，我豉椒炒魷嗰度咧，咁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啦。咁嗰度都有薄膜啦，只不過佢個薄膜咧就冇呢一種咁厚啊嚇。好嗱，咁啊叫做乾淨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搣佢嗰個表皮啦，同埋佢個翼出嚟啦。嗱，呢一次咧，我哋咧因為佢比較厚肉啊、厚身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搣嘅時候咧就要用指甲去幫手啊。嗱，咁啊出咗嚟啦。咁咧相對地咧，佢嘅肉質咧就個色咧就冇嗰隻長身魷魚咁白嘅，佢相對地咧就混濁少少嘅個顏色嚇。咁呢樣嘢咧係佢本身嘅肉色嚟嘅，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介意啊。嗱，大家睇到咧，我隻手咧係咁攞個指甲係咁鋥佢嘅。OK，咁呢個咧就係同咧上一次咧我處理嗰個長身魷魚嘅時候咧，嗰個手法就唔一樣啦。嗱，佢咧出嚟嗰個肉色咧，呢啲咧有啲似咧嗰啲發水魷魚嗰個色啊，即係相對地黃少少嘅。好，嗱，咁啊出晒嚟啦喎。嗱，咁啊再繼續洗啦。咁啊呢啲。嗱，呢啲即係洗海鮮啊，洗嘢咧，如果你要乾淨嘅話咧，水真係少不免啊嚇，慳不了啊！呢樣嘢我必須要講先啊，唔好等陣間咧，即係有啲人咧，即係不明就裏就話浪費食水，咁啊，通常講得呢句説話嘅人咧，佢都唔係入慣廚房噶啦，但係我都要即係做個 disclaimer 啊！即係要做呢啲咧，呢啲咁嘅功夫咧，因為佢好多潺啊，好多嗰啲雜質啊，我哋必須要沖洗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咧係開行嗰個水喉嘅 ，OK？ 呢啲咧我哋係冇辦法嘅。嗱，哇，好靚啊，真係嗱，呢個翼係嘛？呢個翼好厚身嘅。嗱，我而家咧係咁攞水撞佢咧，攞水沖佢咧，佢都仲係好
即係好熟啊，有種潺嘅感覺嘅。嗱，大家見到嗰啲泡咧，就係佢嗰啲體液啊。咁如果大家咧係即係驚住核突啦、唔衞生啊，咁呢啲咧即係水啊少不免啦。而家我第三轉換水啦，而家第三轉換水就應該乾淨好多啦。OK， 得，係啦，冇錯啦。呢啲乾淨嘅水我就唔整污糟佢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因為佢大片啊，所以我開咗佢先啦。大家記唔記得點樣片啊？嗱呢個咧就個內籠嚟嘅，呢個咧就個背脊外邊嚟嘅。OK，咁就喺裏邊啦。嗱就平衡呢一次咧，我哋就可以用力少少啦。OK，嗱。記唔記得上次點樣揸刀啊？嗱，用斜刀啊，咁樣界佢，咁咧就可以保證咧，就一定唔會唔會界穿底啦。不過呢個咁厚咧，就相對地咧係冇咁容易界穿嘅。但係斜刀咧都係對於冇咁容易界穿係比較有保證啊！大家要記住啊！OK， 一樣啦。呢個咧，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切啦。好，跟住呢度一樣啦。嗱，斜刀，咁大概咧就2至3 mm 位到啦。咁呢個咧我都講過可以係大力少少嘅，因為佢厚身啊嘛。再加上我斜刀咧。變咗咧，我就可以大力少少都唔驚佢會穿嘅。好，跟住然之後，另外一邊嚇。嗱，咁我而家咧，我就快手啲啦。咁啊，大家唔好介意我即係咁不厭其煩地去解釋嚇，因為咧呢啲咧就真係功夫嚟嘅。有好多時候咧，即係你睇唔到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咧，咁啊大家咧就比較難去即係喺實際上去實習嘅時候啊，大家就好難去因準啦。咁我亦都講過好多次，我咁詳細咧個原因就係希望大家咧可以咧係盡量咧就係一次過就可以成功啊，就唔使再複雜好多次。OK。好。嗱，佢始終都有啲咩喺度，有啲即係嗰啲墨啊，上咗墨真係好難去，清除啊！等陣，我有冇？我好似調轉咗嚟，調轉咗喎。唉，唔好理佢啦。嗱，咁呢次可能咧，我係調轉咗啊。咁等陣間睇下佢識唔識得捲啦，應該就可能會出現問題嘅，捲得唔靚。嗱，咁啊，我成日都
即係花呢啲時間咧，咁我係希望下大家咧，盡量睇住我每一個細節啊，就算我冇講出嚟啊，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睇到。OK， 好啦，嗱呢啲咁嘅魷魚咧，即係個魷魚翼啊，嚇，只需要咧，哇，揸上手咧好爽，唔知食落去係咪真係咁爽嚇？好嗱，咁啊完啦，整完啦，我睇下先。哇，用咗成20分鐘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再沖一沖洗佢啊，等佢乾淨啲。嗱，大家見到嘅沖咗咁多次咧，佢依然起泡嘅。咁嗰啲泡咧就係佢嗰啲即係特殊嘅魷魚嘅特殊嘅體液造成嘅。OK， 嗱咁啊，攞隻手嗱咁樣揸揸佢，跟住然之後放落去啦。嗱咁樣用力揸揸佢，咁啊盡量可以減少咧佢嗰個即係佢嗰啲水啊！嗱睇下，哇嚇！咁啊唔使怕嘅，佢起嗰啲泡嚇，我哋盡量即係可以係做到佢清潔就得㗎啦。OK， 嗱咁啊呢個完咗啦，擺埋先。嗱咁咧一樣啦，啊我哋醃魷魚咧就唔可以係乜嘢咧？唔可以太過重手啊，輕輕少少鹽，講緊嘅1/3茶匙到啊。OK， 上一次冇講清楚，少少得㗎啦。咁啊胡椒，咁啊胡椒粉或者胡椒碎啦。OK， 跟住然之後咧，俾啲生粉，跟住然之後咧，俾啲麻油，咁咧就俾佢少少嘅底味嘅啫。嗱，記住啊嚇，魷魚我上次都講過㗎啦，就唔可以重醃㗎嚇，大家要記住啊。如果唔係咧，即係啲魷魚咧就會係嗰個鮮味咧就唔見晒㗎啦。OK， 而家咧我最多就係俾少少嘅香氣佢同埋除腥嘅啫。OK， 嗱咁啊。可以大力少少揸佢啦，等佢咧有個肌肉嘅收縮動作咧，就等佢吸到更加多嘅調味啦。啊，後悔啊，咁細隻兜。嗱，咁咧略略撈勻佢，咁就 OK 啦。嗱，咁我而家差唔多啦。嗱，材料就咁多啦，俾大家睇。OK， 嚇4樣咁多嚇，咁啊等陣間開機炒嘢嘅時候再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啊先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開嗰隻闊身魷魚啊，咁啊點樣醃啦？咁啊嗱，而家咧我就同佢飛水啦嚇，咁啊首先咧就係同西蘭花飛水先，咁啊放咗啲薑片落去啦嚇，薑片多少啊視乎大家嚇。嗱，然之後咧，放完薑片之後咧，我哋就要放係1羹鹽啦，跟住然之後就係1羹糖啦，啊，咁啊，即係然之後咧就放少少油啦，跟住就放1羹雞粉啦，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必須嘅。因為呢個係提前上味之餘咧，亦都可以令到啲蔬菜常綠啊嘅手法嚟嘅。咁我哋先將佢全部啲菜灼咗先啦。嗱，咁咧西蘭花咧就大家要記住啊嚇，佢一轉色咧，即係佢好似西芹咁嘅，一轉色咧我哋就要拎起㗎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想食腍啲嘅話咧，就可以係灼耐少少嘅嚇。咁啊，而家等一等佢先啦。嗱，而家就轉晒色㗎啦，大概等多佢10零20秒鐘咧，咁我哋就可以係拎起佢㗎啦。OK。
嗱，咁啊而家開始有小滾啦。咁啊嗱，大家要記住啊嚇，咁咧就西蘭花咧，即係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咧就爽啲好食啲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候咧老人家或者係有啲病人啊，咁咧就唔希望食得太爽嘅話咧，就要即係灼耐可以灼耐少少嘅。咁通常咧都係灼耐多，即係可以夠身啦，拎起啦，再加多佢20至30秒度嚇，咁就夠腍噶啦。好嗱，而家咧咁啊拎起身咯喎，咁我留翻啲水佢。咁點解咧？因為我仲要係灼呢個係魷魚啊。咁啊，大家咧成日見到咧，我係好中意用膠夾嘅，因為點解咧？鐵夾有鐵夾嘅方便啊嚇，膠夾咧有佢嘅好處就係冇咁容易令到啲鑊係花嘅，尤其是係咧我哋屋企咧有呢個即係2件鑊嘅話咧，就一定係用膠夾噶啦，冇辦法嘅。OK， 咁啊大家亦都唔使驚，一般嚟講咧，你唔超過200度嘅高溫持續加熱嘅話咧，呢個膠夾係唔會溶嘅，唔會脫落嘅。呢樣嘢就要注意。咁所以我哋炒嘅時候，大家見到我成日咁樣撩啊撩啊撩啊，咁樣咧咁嘅動作，因為唔係持續加溫咧，所以咧就冇乜問題嘅嚇。大家要注意啊嚇。咁但係如果你直接擺落隻鑊嗰度燒咧，大概30秒鐘到啦，20-30秒鐘到啦，咁咧呢隻夾咧就會開始溶噶啦。OK， 嗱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就將佢攞去過水啦，過冷河啊。而家咁樣轉一轉就好方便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啊，咁啊過冷河啦，即刻咧就撞到佢咧係接近翻個室溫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呢一個水咧我繼續加熱嘅，因為我仲要係同呢條魷魚係飛水啊。好啦，嗱而家個盤滿咯喎，浸過咗咯喎，閂翻細佢，咁咧約略咧用少水咧就俾佢咧繼續去。即係降溫 ，OK 嗱，跟住然之後呢邊咧有水滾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啲魷魚放晒落去。記住啊，啲魷魚咧係唔適宜重醃㗎嚇，輕輕醃一醃就得㗎啦。同埋咧唔可以加酒嘅，加酒咧就會破壞咗佢本來嗰個魷魚獨有嘅鮮味㗎啦。OK， 哇，真係爽嘅！好啦，嗱咁啊，讓略輕輕灼一灼就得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全部撈起佢啦。唔使滾，你見到佢咧變成純白色，跟住然之後捲起身咧，咁就基本上就 OK 㗎啦。咁因為等陣間仲要炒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唔可以係整到佢太熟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閂咗個火先啊！嗱，我倒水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開翻火，佢就繼續加熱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拎起嗰啲西蘭花。好嗱，咁咧，我哋炒咧鮮魷咧，就你想炒得好味嘅話咧，就一定要係乜嘢咧？一定要係佢要夠乾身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處理一下嗰個魷魚嚇。嗱，大家睇唔睇到有水滴翻出嚟㗎？咁咧我就撳佢啦。
盡量令到佢乾身啲。嗱，咁呢個西蘭花都係啦。嗱，我而家咧我就喺個鏡頭面前演示俾大家睇啫，因為我費事搖嚟搖去啊個鏡頭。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倒咗啲水佢啊，咁啊好快乾嘅啫。唉，我成日呢個新油壺咧太過少啊個容量，我成日用晒之後我都唔記得加油，激死我！好啦，嗱，而家咧隻鑊就起煙咯喎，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加油啦。咁咧大概係2至3茶匙到啦。嗱，因為咧我有魷魚啦，我有嗰啲菜啦，加起嚟咧都頗係多嘅材料嘅。咁所以咧我嗰啲油咧，我就係俾多少少嚇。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繼續燒鑊嘅，我就盡量燒紅啲，因為點解咧？啊，第一要背口訣啦，係咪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就落料。咁我而家呢個部分我就燒耐少少，因為點解咧？我要爆炒咁樣咧，先至係有更加好多嘅、更加好嘅呢個鑊氣啊！跟住嗱，落呢個蒜蓉啦，稍為炒一炒佢先啊！佢輕輕有少少嘅金黃色咧，就更加好嘅。跟住然之後我落菜啦。好，跟住然之後落埋呢個魷魚啦。嗱，咁我呢個份量咧就比較多嘅 ，OK。咁啊，通常嚟講，一般家庭嘅話咧，其實咧就落一隻魷魚就一隻西蘭花就夠，乜都夠噶啦。跟住然之後調味啦。咁因為呢個係魷魚加埋呢個西蘭花咧就比較多啊嚇，咁我落咧就1羹多少少，跟住然之後糖啦，跟住然之後咧少少雞粉啦，輕輕得噶啦，咁啊多與少或者唔落咧就隨個人中意啦。呢個份量其實就已經係呢隻鑊嘅最大嘅呢個係最大嘅 capacity 啊，個容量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因為咧呢個係陣間會有少少水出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打翻個薄芡落去。咁啊，因為佢份量多啊，所以咧我就慢慢由得佢燒啦。但係如果咧學至先頭咁咧，我講嘅大家咧係一隻魷魚，就跟住然之後咧就係一隻西蘭花，其實咧就好快嘅。咁變咗咧就冇我而家咁即係他條啊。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臨起鑊之前咧，我哋就落啲酒啊。冇晒啦啲酒，我開支新酒。嗱，大家睇到有水啦，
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約略咧就落翻個芡汁落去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係葱到擺晒落去。咁啊，葱咧多與少又視乎個人啦。咁咧，因為我本人講過好多次，我就中意食葱嘅。咁所以咧，我嗰個葱咧就會落得多少少。嗱，大家見到嘅。我哋家廚嗰隻鑊咧，即係嗰個爐咧係唔夠，即係唔夠個火力啊！咁所以咧，大家要注意點解我先頭咧就要係即係燒鑊燒咁長嘅時間，就係要防止佢而家咁嘅情況。但係似乎咧個效果都仲係爭少少啊！好嗱，咁咧就啲葱香出咗嚟啦，咁啊搞掂啦。咁啊完事啦，一個西蘭花炒鮮魷嚇，咁呢度咧足足有成3個禮拜咁多啊！咁但係冇辦法啦，因為我哋屋企人多啊嘛，即係唔好話人多啦，即係我哋係屋企會人多少少啦，同埋通常我哋咧就會預備咧就係2餐嘅份量嘅 ，OK？ 嗱咁咧。大家可以見到嘅，相對於咧，我上一個同大家分享嘅即係呢個係豉椒鮮魷咧，咁呢個咧就單係睇顏色咧，就已經係即係已經係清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食用嘅時候更加有風味嘅話咧，就可以咧係用乜嘢啊？就係加呢個係蝦醬啦。哇！真係比較多啊！咁呢個咧，因為係家廚啦，咁我就擺碟嗰方面咧就冇咁講究啊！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啊唔好以為悶就停啊！我仲要做總結㗎。嗱，咁啊好明顯見到咧，大家雖然咧我戒花，即係已經係戒咗花啦，佢亦都識得捲起啦。咁但係因為咧呢一隻魷魚咧，佢比較上係即係厚身啊、厚肉啊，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就係嗰個魷魚咧，佢捲得冇咁即係冇咁嗰啲先上一次咧嗰隻長身魷魚咧咁係捲得咁徹底嘅 ，OK？嗱，咁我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嗱，咁咧總結一下啦。咁啊開魷魚嗰度唔使講啦。咁啊大家如果想睇翻嗰個詳細嘅嗰個效果嘅話咧，即係嗰個刀法嘅話咧，咁啊睇翻前面啦。咁就第二樣嘢咧，就係最主要嘅咧，就係話我哋咧，因為炒西蘭花咧係會出水嘅，咁所以咧大家喺燒鑊嗰度咧，大家要注意一下，相對地嗰個時間咧會長少少嘅 ，OK？ 咁咧就可以有效咁去防止佢太快降溫啦。咁我哋可以咧盡量咧就保持嗰個溫度嘅話咧，我哋就比較容易咧係炒出個鑊氣嘅 ，OK？ 得唔得？咁咧第三樣嘢咧就係其實咧我哋係唔需要去特別去為嗰個魷魚去調味嘅。記住啊，魷魚一定唔可以重醃㗎，只能夠弱略咁醃，俾佢帶少少嘅香味就得㗎啦。OK， 記住啊，尤其是落酒，就醃嗰個階段係唔可以落酒嘅，炒個階段咧就可以落酒，咁樣先至可以保持翻嗰個魷魚嘅本身應有嗰種甜味啊。OK， 得唔得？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佢嘅味道咧就會受干擾㗎啦。咁嗱，因為咧呢個咁嘅餸咧，佢相對地係比較清嘅，咁所以咧嗱，大家建議大家咧就可以係連埋呢個嗱呢隻咁嘅即係幼滑嘅蝦醬啦。咁啊唔同牌子有唔同嘅即係包裝啦。OK， 但係都係記住係幼滑嘅蝦醬。咁咧就用呢個嚟攬住嚟食。咁通常咧酒樓都係咁樣俾你食㗎啦，得唔得？
咁咧，我試下呢個味道先。哇！真係爽噶噃，唔係講笑啊！嗱咁樣，因為咧嗱，雖然咧到後期咧炒到咧係嗰個大家好明顯聽都聽到啊，佢嗰個温度咧係唔夠高嘅，就係因為我一開始嘅時候燒鑊燒得夠徹底，然之後咧我落料嗰下咧，我略略等一等。記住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家廚嘅技巧嚟嘅，同職業酒樓咧係有分別㗎。因為咧，我哋家廚咧嗰個爐具啊，係嗰個火力係不足嘅，咁所以為咗要控制佢嗰個相對嗰個温度維持嘅時間比較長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有個燒鑊嘅程序。咁咧，雖然嗱而家咧喺我自己嘅角度嚟講啊，今日呢個餸咧唔係炒到最完美。因為點解佢降温降得太快？大家都見過玩火㗎啦，佢都玩唔出火係咪啊？咁所以咧，喺我自己嘅角度嚟講咧，就爭少少嘅。但係啱啱先頭我食落去咧，不論係西蘭花，不論係魷魚，都有鑊氣嘅。知唔知點解大家？因為我靠燒鑊嗰下咯，因為我落佐料嘅時候，我由得佢爆一爆先咯。就算我先頭講咗句係咪啊？就算佢有少少窿都唔怕嘅，係有少少金黃都唔怕嘅，咁咪變成金銀蒜咪野味咯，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餸正啊位，大家可以試下嚇。同埋咧，極力建議大家，雖然貴少少，但係咧呢個叫做闊身魷魚嚇，叫闊身魷魚。咁咧佢外形咧就有啲似係墨魚咧嚇。咁咧啱啱我先頭食落去咧，哇！真係爽㗎噃，唔係講笑喎。魷魚酥都係爽啊！呢次個仔又冇投訴啦。好啦，咁啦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一個美味又健康嘅西蘭花炒鮮魷，咁啊完成啦。OK，好冇嚇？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啦，食飯啦，拜拜。